咁啊，上次咧講到小念頭啊，裏邊有好多微細嘅要求。其實講下咧，都變咗好多大念頭咯，變咗，即係一個少少啊，積埋又變大啦。冇錯，即係每一個即係小節啦，係冇錯，即係有啲螺絲咁樣啦，都好重要嘅。咦，咁啊喺咁多要求裏邊咧，咁好多時都講緊腰馬合一嘅。冇錯。咁啊詠春拳裏邊咧，咁嗰個樁咧打得比較高嘅。係。咁其實我哋可唔可以分開練咧？先練隻手，然後先再練下盤。我哋正所謂拳從心口發，力從腰馬生。咁而詠春拳咧，一開始咧喺站立嘅姿勢裏邊，我哋就由站到坐啦。站好，然後曲膝微蹲。點樣可以擺好立身中正啦？點樣擺好個人嘅姿勢四平八穩？然後出手嘅時候，我哋係留意啲咩啦？你會見到佢唔係一出手就係衝拳嘅喎。我哋開馬先衝拳嘅喎。咁呢個就好重要啦。到底馬步同衝拳嘅關係啦？上次我哋講過啦，腳打7分，手打3分。咁所以咧，打拳就先顧盤，腳佔7分。咁所以一開始基本上咧，就係教你點樣去喺一個立定嘅時候進入一個備戰嘅狀態。你傑師傅腳打7分，即係如果下盤練嘅時候咧冇去注意咧，咁上身練得幾好，其實都用唔到拳嘅喎，係咪？唔同嘢嚟嘅喎，咁啊效果就會唔同啦。係啊，因為我哋係講整體啊嘛。咁所以其實你如果睇晒成個詠春拳喐動嘅模式咧，你都會發覺佢個身體咧就係一個。佢會移動個步，帶引個身法去做個，而身法呢條脊嘅喐動嘅時間，佢係要配合嘅。就唔能夠我哋話將個手法就係詠春啦，然後個步法步型就改變咗佢啦，或者加啲西拳啊，加啲泰拳嘅步型啊，或者個步法落去啊，會唔會咁樣咧？咁其實咁你要有改動嘅時候咧，你就必然要有其他嘢嘅配合。正所謂一闊就三大喎。點解佢嘅設計要係咁咧？你要了解咗佢整體嘅設計咯，即係佢個圖則擺落去嘅概念係要符合一個整體嘅理念噶嘛。咁而詠春拳其實唔單止詠春拳，其實每一個家派都有佢呢個理念，佢個原則同埋佢核心。到底詠春拳係一種點樣嘅拳法？其實就喺小念頭、尋橋、標指。再進而木人樁就介紹俾你睇呢4個步驟，點樣去認識乜嘢叫做詠春拳？係喎，咁師傅啊，嗰日想問啦，咁啊小念頭裏邊咧，其實佢好特別噶嘛，由頭到尾企喺度噶嘛，其實有冇咁嘅必要咧？即係會唔會喺其實小念頭練嘅時候加埋啲左右啊，即係已經加少少尋橋嘅步伐，會唔會好啲咧？嗱，小念頭咧，佢就要做到一樣嘢，企喺度打嘅極致。我哋話正面八門問路探，正面即係我朝迎對敵，望住前邊，正面望住前邊有8道門。嗱，同我哋所講嘅3門會唔同，個理解上面你要留意咯。8門即係當我以我自己為中心，我企喺度嘅時間，我嘅問題就嚟自面前嘅米字形，就係呢8道門。問題由呢8道門而入，咁所以就係話你打埋嚟嘅時候咧，就已經進入咗我嘅範圍。正所謂我嘅機關，我嘅機關就係咩？如果我企喺度嘅時候，我嘅機關就係我隻手伸出去呢個距離。咁兩個手伸出嚟呢個距離咧，當然佢有個權利嘅。第一樣嘢就係你兩個手喺同一個距離上面可以連環進攻，咁啊佔住條中線，產生一個三角形嘅錐體。啲嘢向兩邊散開，咁呢一個係第一，佢所斟酌嘅嘢。好啦，咁而當我咁企喺度嘅時候咧，咁你需唔需要喐動好大咧？亦都唔需要啦，因為你已經面前，我已經喺度啊，冇周圍走嘅，我冇周圍走啊，你要打我啦，係嘛？就係喺呢個空間裏邊，喺一個小念頭嘅階段裏邊，控制到我哋話。站好個樁，個姿勢、發力、整體樣嘢同埋手踭嘅位置嘅重要性，我哋要理解同埋控制呢樣嘢，控制得好好，要整體一致。咁變咗就係喺個靜止裏邊，不過人就好衰嘅。當你叫佢唔好喐嘅時候咧，佢其他嘅地方就好想周身喐嘅。咁所以就要練一個定力，正所謂
定就能生智慧啊嘛，所以界定慧。好啦，咁佢要定睇通，唔好周身喐先，因為當對方好有意欲埋嚟嘅時間咧，佢會產生暴露咗一啲叫做破綻同埋空位，同埋我哋點可以能夠令到佢嘅來勢引進佢嘅時候，成為我嘅優勢，咁樣啦。咁呢個係第一個階段啫，係啊，睇熟咗呢個局面，呢個形勢先。咁如果對方踢咗埋你咧，呢樣嘢正身鉗陽咧，最大嘅問題你要小心嘅就係喺正身嘅時間最危險就係因為呢度咧就有個虛位嘅。咁如果當對方一腳踢埋嚟嘅時候，嗰個膝頭哥一鬆咧，個大髀一鬆就會夾入嚟，係一個開合嘅。係所以一撐就係將道力發嘅，一鬆嘅時候就係將個力量收嘅，呢個要留意啦。就係沉落去呢個就係補翻住呢個，即係我哋嘅下盤呢個問題。練腳咧係必要嘅，啊腳法係必然嘅。咁我哋詠春都有8腳，但係喺第一套拳裏邊，我哋就係冇腳法嘅。因為點解咧？打拳先顧盤啊嘛，係咪顧好個盤先啦？同埋出手打你最靈活、最多變化嘅埋到身嘅，你要搞掂咗對手先。咁如果我哋對手都搞唔掂嘅時候，你咪好容易失重心。咁所以我哋其實佢按部就班地咧，就係首先我哋搞掂咗企好先，整體嘅發力先。我哋叫做三勢六力，你要留意咩叫三勢？進退定。六力係咩意思咧？6個部分整體發出嚟嘅力，每一個動作嘅變化都同呢6道力有關。我哋嘅6力係乜嘢？係腳、膝、胯、踭、腕同埋我哋嘅頭部，即係個叫做手啦、手腦。係呢6力，咁我哋就係講緊呢6力嘅配合。一喐嘅時間，我點樣全身而進？點樣全身而退？咁樣，所以就係先由呢個小念頭定開始。定佢裏邊咧，就我企喺度，能夠發揮到幾多種嘅技法，做到幾多嘢，就做幾多嘢。然後做到冇啦，要移動個步啦，就去到尋橋啦。要轉換重心啦，開始。我哋話黏橋入手就貼身功啊嘛。咁即係點啊？你個步要行啦。點樣黐住人嚟打啦？但係小念頭裏邊就係先處理頭先我所講正面8門，以不動嘅方式，四面前後左右佢都要做埋嘅。所以係比較破格嘅。咁所以你見到啦，我哋左右尋手啦，跟住後尋手啦，咁樣跟住前尋手啦，咁樣。師傅啊，咁另外我又想問啦，咁喺練小念頭嘅時候咧，有啲動作係單手打，有啲動作係雙手一齊出嘅喎。咁究竟練嘅時候有冇啲咩特別要注意嘅咧？你問到呢一度咧，就好重要啦。咁小念頭其實咧一開始，咁去樣個方法咧就係主要係訓練我哋單手。集中注意力係一隻手，你留意下喎，好多段都係單手嘅，係咪？即係除咗我一開啦，開馬就雙叉啦，呢度雙手啦。咁跟住再雙叉啦，咁呢啲動作啦，然後再進一步就係教你咩叫做拳從心口發，力從腰馬生啦。只係打拳出去，當我正面嘅時候，我打出嚟乜嘢叫做正中線？點樣佔住對方嘅子午線？攞出嚟，好啦，咁然後個距離係幾多？個身形步伐應該點配合？所以你發覺咧就係好多時候好多人咧。習慣咗啦，衝拳啊！我要周身喐嘅，佢就要你唔喐，佢就要你我打拳出嚟，就唔喐就唔喐，咁就咁遠㗎啦，唔好貪，唔好貪多，貪多嘅時候，你哋佢想衝佢出去或者追手嘅時間，咁你個人咧點解唔好轉身啊？你要明白佢成個設計係乜嘢，咁如果你轉咗身，會出現啲咩問題？乃至到就係話你一手打出嚟呢個距離，然後就講俾你聽乜嘢叫做力角。咁所以就係力角點樣發揮一個一拳打出去標誌，然後圈掌再掛打嘅時候，有啲乜嘢原因啊？點解我哋要做呢個動作啦？好啦，再進一步就係三拜佛啦，好出名嘅，好多人都知道一攤三伏啦。一攤三伏嘅就係講緊一樣嘢，因為我哋人有兩邊腦，
如果我要練到一個人要訓練到左右腦好配合嘅，係即係好似你以前咧咪要聽過一啲叫健腦操嘅，即係左手就係做一個前進後退擦掌一個就揼咁樣啦，然後再轉手咁樣訓練左右腦咧。咁如果你要練到兩隻手兩邊啦，唔好話加埋對腳啦，咁要練到兩隻手做唔同嘅嘢係一段時間。咁佢一個方法就係咩咧？就係單手控制人哋兩隻手，以單手管雙手，所以咧就出現咗三拜佛嘅情況啦。因為單手咧喺某個程度上，同埋喺戰術上咧係有佢獨特嘅優勢嘅。咁而另外一隻手係咪代表佢無謂咧？唔係，另外一隻手咧係隱藏住，係未出住，時機待發。咁所以當你隻手做緊呢隻手嘅時間咧，你係一般初學咧，你就要留心住出手呢隻手啦。咁然後入邊嘅要求啦，我哋常有嘅問題就係動嘅地方，我哋就好專注啦。但係當唔動嘅地方咧，我哋就會忽略咗咯喎，疏忽照顧喎。咁所以就連唔動嘅手都要擺得好，又冇疏忽到嘅，呢個就好重要。打功夫咧，有好多時候我哋都，你發覺啲拳諺都係針對呢樣嘢去講嘅喎。譬如咩咧？譬如單刀看手，咩意思啊？我明明揸住個單刀，看咩手啊？咪看另外一隻手咯，看另外一隻手點樣配合你把刀，唔好淨係諗住我攞把刀咧就同呢隻手冇關。我攞把刀嘅時候，呢把刀發揮得好唔好，同我嘅左手係極大嘅關係。所以我哋叫單刀看手。咁呢度就係扯開少少題外話啦。咁即係舉個例。唔好以為唔喐嘅嘢唔重要，唔喐嘅嘢好關鍵。但係喐嘅時間咧，入邊就講咗一樣嘢啦。你單手點樣去管人哋兩個手啦？呢一個咧，可能要做一啲示範啦。咁我哋就直接去講三拜佛。好，叫做一攤三伏，手入簽呢條蛇。